先生，阻你一陣，幫手做份問卷啊！對唔住，我趕時間啊先生，唔好走啦，唔好走啦，再1分鐘，1分鐘。咦，你咪華仔？我係你 fans 嚟㗎，我估唔到而家我撞到你，我好開心啊！我諗你認錯人啊，係啊。我點會認錯啊？你係華仔嘛，我好中意你㗎。唔係啊，小姐，我諗你真係認錯人啊。你華仔嘛，會唔係呀？你唔好行住啦。喂，八婆，嗱，我講到最後一次啊，我唔係華仔啊。OK， happy。點解你要講啲咁樣嘢嘅華仔？你講咩啊？我對你真係好失望啦！點解？點解你全部人都咁樣對我？點解啊？喂，有事慢慢講，靚女。點解個個都呃我？個個都騙子嚟㗎？點解啊？喂，我冇份呃你㗎喂。全個世界都係衰人，全部都係衰人嚟㗎，冇個好人。有事慢慢講，放我落嚟先啊！你明明係華仔嚟㗎，做咩唔認啊？咁我真係唔係佢啊嘛，我認你做咩啊姐？你要點先聽我？你係華仔啊！我中意咗你咁耐，你呃我唔到㗎。OK， 我係華仔啦。OK， 咁你而家放翻落嚟先啦，好冇？你而家咁講都係想我放翻你落嚟啫嘛，我唔信啊！撲你個街啊！咁你到底想我係定唔係啊？真係火到你假扮華仔仲咁多嘢講，喂！你信唔信我掉你落街啊？冇啊，好高啊呢度，冇亂嚟啊！女俠要命啊！點解啊？你點解要假扮華仔啊？講啊！我冇假扮邊個啊！我同你一樣，都係呢個虛擬世界其中一個角色嚟嘅咋。我都唔知點解佢哋整到我咁嘅樣㗎。咩虛擬世界啊？拍 Matrix 咩而家？你咪以為咁樣呃到我啊？係真㗎，我冇呃你啊！你要咩我都俾晒你啦，好冇？我睇得出係你嚟㗎，華仔。我淨係想要一樣嘢啫。你想要咩啊，大俠？你即管講啦。我要我哋兩個永遠喺埋一齊。呢個是不是人仔嚟㗎嗰個？係佢啊！啲人好靚仔。你看，聲見啊！全個世界都係衰人，全部都係衰